大 Hello，家好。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咧我哋與雙健康碩士有約嘅呢個閒談環節啦。我先介紹自己，我係咧Joyce，咁係一個 Empower 咧一個推廣身心健康組織嘅創辦人之一，同時咧都係一個 Health Coach 健康管理嘅顧問啦，同埋一個運動教練嚟嘅。阿 Kit 到你啦。我係阿 Kit 咁樣樣，雙碩士咧就係碩士喺呢一個公共衛生同埋呢一個營養嘅，咁亦都喺英國度註冊做營養師。啊，係啦，咁所以咧，阿 Kit 咧係由始至終咧都係好醉心咧喺呢個健康管理嘅範圍。咁我哋就繼續咧，我哋上次嘅呢一個嘅話題啦，就係繼續更年期啦。咁咧，更冇錯。年期咧有啲唔同嘅狀況啦。咁我哋今日講多少少咧，有啲咩可以生活上面做多啲，飲食上面預防多啲，係啦。咁啊，令到我哋唔好咁容易墮入呢個更年期嘅一啲不適嘅狀況。咁啊，Kit，咁我想冇錯。問咧。更年期有啲乜嘢嘅症狀係會容易啲出現咧？好似上次咁講啦，我哋會有潮熱、汗出，咁然後咧就會係因為嗰個荷爾蒙嘅轉變啦，我哋嘅皮膚亦都乾咗好多。除咗外邊嘅乾，裏邊都乾，即係陰道乾澀啊。然後你瞓得唔好啦，然後仲會嗰個性行為咧，你係冇咗嗰個性慾啊，直情因為太乾啦，因為嗰個成個人都乾晒。咁另一樣嘢，頭先講潮熱汗出啦，就係因為你嗰個身體個荷爾蒙咧，雌性荷爾蒙咧，其實係要嚟去 balance 你嗰個熱度嘅嗰個 嗯，temperature，身體溫度。入邊個體溫。咁所以咧，你就會突然間有一個好熱嘅感覺出現咗，喺一個任何時間、任何環境、任何嘅冷熱情況，你都突然間可以走咗出嚟。咁呢一個就係呢一個潮熱啦，係嗯，啦。我都遇過一啲 auntie，其實佢哋就係咁都話好熱，係啦。我覺得係。還可以嘅時候就不停咁樣潑涼，係啦，同埋好係啊。出汗，好大汗咯。咁當然有啲就聽到就同埋有一樣嘢就係你講。係啦，聽到就係你講開 auntie，令我諗起骨質疏鬆，即係我自己都係 auntie 呢一步啦。咁骨質疏鬆亦都係更年期幾時 嘅一個 auntie 非常之重大嘅問題。我哋呢個年紀仲係 auntie。？OK，我唔想認住喎。OK，咁你個樣係完全唔似嘅。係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最緊要樣唔好同你嘅年齡掛鈎。O.K. 我哋保係啦。養得好就得啦。好啦，咁當係啦。然呢啲好多不適嘅症狀，我哋都唔想有啦。我哋重點就係咧，我哋點樣可以保養得好，令到呢個不適狀態咧係最低化嚇。咁啊，老化係冇錯。正常嘅，人係要老化嘅，但係點樣令到我哋延遲啲老化，又或者等個衰退唔好咁急劇咁解啫。好啦，咁我哋喺冇錯。生活嘅環節有啲咩可以令到我哋過渡得好啲咧？啊，呢一樣嘢咧好有趣，其實要講翻我哋平時嘅保養。嗯。咁當你後生保養 keep 住 keep 得好，keep 到你 keep 廿年啦，啊。由20歲開始 keep 到去啊。40、50歲啦，30年。咁係要基於好多原因，例如咧你着衫嘅問題啦，我哋講到我哋好多連 even 營養師、中醫師都講過嘅，就係我哋着衫咧係唔可以着露臍裝噶。點解咧？因為着露臍裝，你個肚咪會凍嘅，咁就啊。會凍爛親個子宮啦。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嘅子宮嘅溫度咧，比我哋嘅體溫咧係高1度嘅，最少。哦。係啦，咁佢高1度意思即係咩咧？如果你凍親佢，佢就 keep 住 put 一啲整一層 layer 嘅肥膏去冚住佢，嗯。咁你就會發現好得意，帶落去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係唔可以飲凍飲嘅。而哇。家啲人係咪成日飲凍飲嘅？係啦，嗯。其實飲凍飲即係你喺入邊凍翻出嚟，咁你凍翻出嚟嘅時候咧，你個子宮頭先話，我 sense 到凍啊，我又要整多一層肥膏包住佢，咁可能咧就會當你嗰個肚腩仔晚晚都俾人凍親，外又凍內又凍，咁係咁咧，build up 一層 layer 嘅脂肪，又一層 layer 嘅脂肪，咁可以咧，你見到好多鬼妹仔咧，佢哋個肚腩特別大嘅，嗯，比我哋亞洲人。同埋你咁樣諗咧，我就諗即係你子宮內壁係好多血塊噶嘛，因為我哋有啲經血要排出嚟。冇錯。其實每次凍下，佢停咗喺度咧，佢就會開始形成一啲血塊。
甚至乎啲血塊搭埋嘅嗯話咧，就會開始有一啲嘅肌瘤嘅症狀啦，一啲朱古力瘤啊呢一啲咧嗯，都有機冇錯，會出現啊。咁所以咧，好彩我由細到大咧都唔中意着露臍裝嘅。但我知好多好難想像啦。我好保守嘅，OK 係啦。你幾時見我着好短嘅衫啊？係咪？係啦。咁咧，我知咁啊係，道外國係好多噶嘛，不過好多時候就係我哋亦都唔好忽略夜晚咧，都唔好咁容易冷親個肚咯。因為而家天氣熱啊嘛，香港就熱啦。我知冇錯，喺英國嗰邊而家都仲係嘛，頭先你講10幾度啊嘛，係都要係着長袖衫。係啊。不過嚟講係啊，夏天就唔好着得太薄啦。OK，係啦。咁另一樣嘢咧，原來發現咧有好多 study 都話做運動好重要喎。Joyce，你有冇啲諗法？究竟做咩運動對呢一個更年期有幫助咧？首先我覺得做運動，頭先講血氣嘅問題啦，即係唔好飲嗯凍飲都係一冷一熱，令到個子宮凍啊嘛。咁我哋嗯講緊做運動就係幫我哋氣血上邊嘅循環好啲。當我哋循環好嗯啲咧，啲廢物啊嗰啲都容易啲帶走，呢個其一啦。啊咁第二就係好多時候更年期嘅時候咧，我哋最怕就係骨質疏鬆啊，亦都係好多唉會有呢個研究見到啦。咁最好就係做多啲咧肌肉訓練嚇，負重嘅訓練。令到我哋遠離肌少症之餘咧，亦都做多啲負重咧，令到我哋嘅骨質咧密度咧係可以上升翻，係啦。咁所以嗯大家如果逢星期五朝頭早11點、12點半有時間咧，我賣下個廣告，咁就嚟我哋嘅運動班咧，一齊去做下運動。咁咧裏邊亦都會好多部分咧都係做一個嘅肌力鍛鍊，咁中間亦都有少少帶氧啦，同埋咧有少少拍打嘅環節，令到大家咧成個人都暢通晒，身心舒適，係啦。咁所以運動大家真係要做嘅，係啦。只不過我成嗯，日強調一樣嘢，運動唔係我哋減肥，不過佢有其他對我哋身體非常之好嘅效果啊。咁所以呢一個都係運動啦。嗯，我贊成啊！減肥呢一樣嘢，同埋更年期因為難以去減低呢一個磅數啊。其實最緊要都係點樣去你食啲咩喺入邊先，我覺得好重要呢一樣嘢。係啊，係啦，飲食最佔比係最重嘅喺減重嚟講。嗯，嗯哼。咁仲有啲咩？咁另一樣係啦，另一樣嘢咧，可能咧而家咧好興啦，好年輕嘅時候開始避孕啊，咁哦，就會打避孕針啦，或者食避孕藥啦。咁當然咧，避孕呢一樣嘢咧係大家都非常之重要，即係你冇寧願避孕，你都唔想之後做一個大手術去拎走個唔要嘅 BB 啦，係啦。咁但係咧呢一樣嘢就會令到可能因為一早就開始呢一個控制荷爾蒙嗯嘅分泌嘅時候咧，有可能到會有喺呢一個更年期嘅初期會影響到嗰個荷爾蒙嘅調節嘅喎，係嗯，啦。咁所以咧，喺另一方面唔係所以係另一方面咧，喺呢一個講開呢一個肝經啊，係咪啊？再哦，食講個就係啊，係話原來咧喺荷爾嚇，蒙轉變嘅時候，你嘅情緒會變嘅喎。咁係點樣樣做嘅咧？係啦。咁大家有聽過肝鬱啊嘛？係咪？係啦。係啊，唔好亂食避孕藥先啦，呢個好緊要嘅。咁另外就係頭先係咁肝經咧，其實咧喺我哋中醫嘅角度咧，成個肝經佢係會橫跨咗我哋嘅乳房，亦都會橫跨我哋嘅子宮。嗯咁所以當嗯嗰個肝經唔暢順嘅時候咧，尤其是有啲鬱結，我哋成日話肝鬱，情緒唔好，情緒波動比較大，俾人激嗯親你有氣頂住嘅話咧，咁咧嗯，我哋亦都會對我哋嘅婦科咧係造成影響嘅。所以我哋成日話女士係唔應該俾人激嘅，係啦。咁亦係都咧令到自己嘅情緒疏通啲，唔好咁大壓力，唔好咁多無謂嘅嘢諗嚇，或者太負能量嘅話咧，其實呢啲咧都係我哋自己要注意嘅。即係但係性格嘅嘢好難講啦。但係大家就要理解呢樣嘢，其實多啲呢啲嘅情緒嘅鬱結咧，對我哋身體都唔好咯。咁我哋就要樂天啲啦，係啦，自己識照顧自己講得好，情緒啦。呢個都好重要。講得好，係啦，係。咁當然我哋相信咧，我哋今日係講營養嚇為主啦，咁梗係要捉住阿 Kit 問，咦，咁我哋喺飲食上面點樣先至可以咧，令到成個過程會好啲咧？喺飲食上講得好啊，頭先 exercise 同埋而家落翻去營養嗰度，其實咧頭先話到減肥係放啲咩入去，而食啲咩入去身體，其實對於我哋更年期咧都好大重點噶。有一嗯，集咧，我哋講到咧係要食大豆異黃酮啦，咁係幫助我哋去平衡呢一個荷爾蒙嘅嗰個女性荷爾蒙嘅
水平啊，係令到佢慢慢咁樣樣去跌，而唔係咧大起大落咁樣樣。喺另一方面咧，我哋一定要食一啲抗氧化嘅食物。但係喺講抗氧化嘅食物之前咧，我哋應該調翻轉咁講，我哋應該食一啲會令到身體氧化嘅食物。咁乜嘢為之氧化先？首先氧化咧，即係會令到身體會發炎嘅，係啦。咁有咁我咩身體有咩食物咧？俾幾張嘢你睇，係啦，Joyce，呢個睇唔睇到啊？哇，好靚喎！等我睇下先，呢一個係港式奶茶，係啦，冇錯。跟住再嚟多張，哇，午餐肉呢一張好靚啊！係嘛？仲有呢張，牛角酥，哇！係啦。呢啲真係咁其實好食，好食。好食係嘛？但係呢啲好多係，時候都係好高脂肪啦，亦都係嗯哼，油炸類啦，又或者咧係一啲叫做加工好多嘅食物。咁呢啲咧都係令到我哋好氧化嘅一啲嘅食物嚟嘅。咁當然啦，副牌好靚係啦，因為咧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新嘅 CHO 嘅遊戲卡牌嚟嘅。咁就希望大家係咩咧？輕鬆啲，我哋咧中意可能有啲朋友就好中意聽 mini talk 噶嘛。咁但係有啲朋友就覺得哇咁 嗯 serious 要我咁樣聽唔中意，咁我哋不如透過遊戲好輕鬆咁樣一路玩咧，等大家咧提升成個嘅健康認知、飲食嘅認知，好好玩嘅。不過你喺英國玩唔到，係啊，我可能要寄副牌俾你自己試下玩，係點啊？好啊，四個人就成行噶啦，已經係啦。我覺得4至10個人應該都 OK 嘅副卡牌，係啦。咁咧跟住咧，多謝你，好你就靚。可以去到輕鬆咁樣一路去玩咧，但係好爆笑嗯噶成樣嘢係啦。大家玩過嗰啲朋友咧都覺得好開心，係啦。咁嗯所以咧呢一個卡牌咧，我哋嚟緊咧14號，即係嚟緊呢個禮拜六嘅朝頭早11點至1點咧，就會同大家一齊咧有個咧活動，就係同一齊玩呢個卡牌。同時間咧，我哋亦都會有中草本嘅講座，係啦，咁就講咧唔同嘅一啲中草本對我哋嘅身體有啲咩好處啦。究竟我哋要點樣咧去到借助佢哋咧嚟到去改善我哋身體嘅體質嘅，係啦。咁啊有興趣咧就再問我哋多啲嘅資訊咯。咁我哋就去翻今日嘅環節，係啦，我扯完咗啦。但係呢一啲嘢食正正咧就係令嗯，身體氧化咯。咁乜嘢係冇錯。抗氧化？係啦，咁究竟乜嘢係抗氧化嘅咧？頭先講到啦，我哋係要食呢一個植物營養素，即係所有嘅植物營養素咧，都係喺嚟自植物啦，蔬菜水果。除咗要食植物營養素之外咧，你就可以食到 omega three 啦，就係 flaxseed 同埋魚油。咁呢啲咧都係對於我哋嘅血管健康、彈性同埋消炎非常之有幫助嘅喎。其實我哋所有嘢都係嚟自細胞啦。咁我哋細胞嘅健康咧，對於我哋嗰個康復速度同埋 recover 啦，即係就會有好大嘅幫助。例如我哋頭先講到啦，更年期咧，其實都係一個老化嘅問題，係啦。我哋係避免唔到更年嘅，因為我哋嗰個年紀咧會，即係你個 engine 開咗成50年啦，咁你係時候都要慢慢減緩。但係呢個減緩速度咧，有好多人咧係跌得好快，有啲人咧係慢慢跌。當你嗯慢慢跌嘅時候咧，你即係有機會可以俾到你去康復、去回氣，係咪？如嗯，果你突然間要停個 engine，咁你個人咪好似受崩壞咁樣樣哦跌咗落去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慢慢令到減慢佢嗰個呢一個老化嘅速度咧，我哋可以 buy time 去令到我哋咧進步啊，喺呢個時間。，OK OK，嗯嗯，係啦。咁咁所以喺呢個情況，我哋講緊，我哋雖然講係可能嗰個叫咩啊？更年期卵巢早衰嘅問題，其實卵巢嗯，都係一個器官，器官最基礎我哋都係講細胞。所以如果當我哋嘅細胞好嘅時候咧，我哋嗰個器官亦都可以比較長久啲去運作。冇錯，係啦，好，咁我哋今日就應該去到差唔多啦。咁下次咧，再同睇下有啲咩嘅話題咧，再同大家傾咯喎。好好啊，好啦，再，thank you，見，拜拜拜。拜。